好多時我哋人係有分別心，削薄我哋嘅分別心，就係回向我哋嘅真如心，即係我哋嘅真如自性，你嘅自性清淨本體。呢種就叫做回向真如啦，因為每一個人都係有真如心。你本有嘅真如心就係叫做自性清淨心，唔需要喺出邊求清淨，唔需要。所以多啲聽經，多啲聽善知識。所以甚至講座呢度完咗，我又翻去開直播㗎啦。直播有直播嘅得着，有直播嘅爽啦。咁透過回視向理，明白咗事相上同理體一件事一個道理。事相上點解呢？事就係我哋嘅事業、事情、事務，乃至一件事上邊佢嘅層面上高係咪合乎情理？你咁樣你要明白事相上一件事嘅對錯係咪合情合理、合乎情理？合乎情理嗰個咁就顯現出佛門所講嘅無緣大慈，下一句同體大悲，係啦。而事相上高做一件事，面對一件事，處理一件事，我哋去睇一件事嘅時候，要合乎情理，咁你先達至佛門嘅無緣大慈。而喺道理上高，我哋叫理體，身體個體，理體，道理個理。理體嘅意思就係話合理、道理、真理同埋佢個原理。而理體嘅層面上高，我哋要達至好容易嘅啫，通情達理。做人有冇通情達理啊？係啦，當我哋學會咗通情達理嘅時候，咁我哋做人處事、待人接物就會變成通達無礙，亦都係俗語所講嘅暢通無阻，咁樣先至體現出我哋佛門嘅同體大悲。喺事相上同埋理體上高都互相通達嘅時候，呢種合乎情理嘅時候，咁你就真係學佛啦，你就真係識學佛啦。因為呢種就係我哋佛門所講嘅事理相備。咁你起煩惱嘅機會就降到最低。所恭敬，阿彌陀先兩足尊，再比微妙安樂國，無量佛子眾圍繞，金色身正如